早晨，歡迎翻到嚟2月7號嘅聲如洪鐘啦，咁啊鐘 Sir 咁啊，大家好，係啊，咁啊早晨啦，咁啊難得朝頭早起身，咁啊香港時間朝頭早啦，咁我哋英國呢一邊就即係夜晚啦，咁其實呢段時間嚟講咧，其實就兩個時區都唔差嘅，其實都係嘛，咁啊就好啦，鐘 Sir 呢個禮拜咧，咁就雖然咧就今日啦禮拜五、禮拜六其實新聞就唔多嘅，咁啊，但係就即係有一位重點人物啦，咁啊成為咗新聞嘅主角啦，咁啊就係咧潘希林即係呢個係sorry，鄭希林同學咁啊就呢個因為咧就揭露呢個約倍安心事件而即係聲名彈起嘅呢一個鄭希林同學，亦都係我師妹啦因為其實佢都喺城大裏邊就係讀呢一個 IT 嘅，好似係 IT 科技嗰啲嘢係冇錯，係啊，係啦，咁啊就呢單嘢咧就突然間點解有進展咧？唔係話潘希純咧佢哋即係去道歉唔係呢單嘢有咩進展喎？進展咧就係應該係即係點樣啊？就當日你記得咧就係潘家出咗個聲明之後咧，咁就話呢個鄭希林啦。就超越咧佢嘅惡意，又超越一般嘅呢個吹哨人啦，係嘛？咁就所以咧就覺得就令到即係潘希純同學咧就係承受住極大嘅壓力咁搞到佢就係即係又俾人起底又剩係嘛？即係佢主要呢句説話就最重要嘅即係佢哋當時個聲明咧基本上就唔承認錯誤嘅，基本上咧就賴咗落去。即係認為自己冇錯，不過咧就而家咧你哋搞到佢咁大壓力，你哋超越咗吹哨人要做嘅嘢，搞到佢要撤回嗰啲參賽，退還獎項咁解咯。係啦，希望平息事件咯。係啦，咁佢就即係獎項咧就撤回嘅。咁但係就其實佢話啦咁造成咗一啲實質嘅損失啦，就話鄭希林嘅即係嘅爆料係嘛，就話多日以嚟咧，其實都即係持續咗成月幾兩個月嘅呢單爭議都即係成個月即係都幾誇張，其實都係咁就嗰陣時佢嘅聲明就話面臨崩潰嘅邊緣啦，又話鄭希林嘅言論啦就遠超一般嘅善意嘅吹哨人啦，令到潘氏一家即係成家人咧都遭到網絡欺凌啦，咁就呢單嘢係咁樣啦，咁而即係講呢個遠超一般善意嘅吹哨人咧，當中係特別提到咧，就係鄭希林咧當日佢講一句2025年香港小姐議員呢一句咁嘅説話啦。咁就係話咧，令到當事人咧，潘希純同學咧就受到人身攻擊喎，即係佢就話令到潘同學本人咧就係有啲網民就對佢人身攻擊，咁就其實當日潘希純咧鄭希林咧其實已經回應㗎啦，咁佢就話我淨係講句2025年香港小姐議員，話啲人點樣講關我咩事啊？係嘛？即係我嗰句就係讚美嚟啦，點樣有人身攻擊咁亦都有人就話啦即係然之後佢又講啦，佢亦都接二連三咁樣，即係咁佢話佢自己提出嘅質疑之後咧，佢自己反而就接二連三嘅匿名攻擊就佢自己就冇話參與煽動第三方嘅。呢句説話咧，其實當然係針對佢嗰個聲明咧即係其實我自己當日都覺得啦，係嘛？我諗甚至乎鄭希林同學都應該就知道啦，係為日後咧，或者係為今日啦嘅呢個法律行動鋪路啦。所謂嘅法律行動，大家都以為係即係係咪即係嗰個叫咩話？即係告佢誹謗，應該誹謗啦，係嘛？咁梗係唔敢告佢誹謗啦，因為件事好清楚噶嘛，而且成個聲明咧，佢基本上當時係冇回應到關於佢出錢喺美國揾間公司去做嗰個軟件，佢冇講到呢件事嘅，而將嗰個即係軟件咧就當係自己嘅創新發明，跟住揭發咗之後咧就話個意念係來自自己咁樣所以咧雖然個軟件唔係佢做嘅，意念都來自自己咁樣，咁呢個咧就即係。當時好明顯社會唔相信呢個咁嘅講法嘅，咁但係佢哋個聲明咧就即係我哋叫做咩即係扮victim啦，victim埋自己啦然之後咧就
就攞咗個我哋叫 sick role 啦，即係被損害而造成嘅精神壓力啊咁嘅角色啦。咁咧就希望掩飾嗰件事咁樣咯。咁但係當然啦，但係即係講法講啊，鐘 Sir 留咗伏筆。係啦，如果你話你自己有精神損失，然之後咧就話佢阿鄭希林嘅同學佢所講嘅，即係佢所做嘅行為係即係已經超越一般吹哨人啦，係嘛？即係我諗多數都係民事啦，係嘛？即係你有精神損失，然之後將佢量化為金錢上面嘅索償，咁就應該係民事罪嚟嘅，係咪？咁民事罪嚟計嘅話咧，咁就應該一般嚟講都係即係誹謗啦，係嘛？即係我諗，即係你有資格，你有條件可以告佢誹謗嘅，當然係啊。咁但係就係咁講啊嘛，即係如果你告誹謗嘅話咧，都幾尷尬噶嘛。咁啱啱咧，我哋就今日咧就見到就阮文安啊，係嘛？阮文安咧，佢嘅 Facebook 咧，咁佢係啊，應該 Facebook 咧，佢出咗個即時嘅即係呢一個咁嘅動態出嚟啦嚇，咁佢寫咗幾句説話啦，咁可能就即係叫講得通嘅講得通，但係認唔認同一回事啦嚇，咁佢就話你揭發請槍梗係冇事啦，所以潘老母都唔敢告誹謗係嘛？嗱，即係咁講啊，呢個就講出所以然啦。請槍其實係連大公報都有報導喎，大公報都認同嘅喎，係嘛？幾乎我嗱即係首先咧，至少啦，我唔好話大唔大公報先，唔好當唔當佢 benchmark 先，雖然都係一個重要嘅 benchmark，係冇人駁到先，係冇人反駁到唔係請槍先，所以潘老母都唔敢告誹謗。而因為個女咧又真係有做啊嘛，係啊，唔止有做啊，阿潘老母都係即係主謀添啊，但係下面咁就咁講啦，但係次次開戰都抄晒人哋全家大小事私事，玩私怨人身攻擊，咪俾晒位官同埋狗入咯，而家仲話重案組接手添，重案咧就真係唔係民事啦，就真係刑事罪啦。而家條刑事罪咧就叫起底罪，最諷刺嘅地方咧，起底罪其實係專登係即係因為2019年嘅反送中事件之後咧，好多警察被起底，就為啲黑警咧度身訂做一個咁嘅刑事罪嚟嘅咁即係而家阿潘同學咧，佢唔係黑警啊咁但係咧就係呢一個叫做反吹哨人係第一次就有咁嘅例子。就係利用呢個起底罪咧，就嚟去對抗吹哨人啦，係嘛？咁所以呢單嘢咧都幾大嘅，即係都幾大嘅示範作用，或者成為一個好重要嘅案例啦。係咁啊，不過咁講啦，我覺得即係阿阮文安嗰個講法咧，嗱，我覺得阮文安都係希望有人關，即係想引起人關注佢啦，因為即係抽水啦，簡單抽水啦，即係抽水，根本就係第一係咁啦。第二佢講法咧，亦都有少少唔係完全符合事實嘅。即係我哋當然知道吹哨者阿鄭同學希尼啊，佢真係吹哨啦。佢亦都即係有段時間都扯住即係潘同學嚟去講啦咁亦都揭發咗嗰個佢唔相信嗰個 product 係可以由一個中學生做到啲咁嘅嘢啦。係。咁當時潘同學咧亦都回應佢嘅。咁意圖 discredit 佢嗰個誠信啦咁所以如果你話喺呢啲方面互相揭瘡疤咧，就兩個都有㗎啦。呢個第一點。第二，你話佢講咗啲加尼洗乸嗰啲即係嗰啲關係啊啲嘢咧，呢個咧我所知啦，我記憶中咧就唔係阿希尼自己講嘅。當然後尾有啲人就玩起底咧就揾到原來潘老母咧係阿潘醫生嘅學生嚟㗎。係搶人老婆噶即係講啲咁嘢啦講啲咁嘢啦師生戀要靠呢個做咗佢老婆之後先有咁多機會上位講啲咁嘢啦。咁呢啲咧事後係有好多人講，亦都好多人挖咗出嚟。咁但係呢啲咧，我覺得我印象中就唔係阿希尼自己講嘅。咁所以阮文安今日嘅講法咧，佢就將好多其他人講嘅嘢入晒希尼數咯。唔公道咯。唔公道。係。咁另外咧案情講啦警方有回應過案情啦，咁就亦都有報道喺度講啦，係嘛咁就案情啦警方就回覆呢個明報嘅講法啦，
咁啊就而家佢確認咗係港島區港島總區重案組即係接手調查嘅呢單嘢係。咁就話佢即係嗰個罪行係咁樣噶嘛，即係其實而家嗰條法例係咁寫，未獲資料當事人同意下披露佢個人資料，而該披露嘅呢個披露咧造成指明嘅傷害，呢個就可圈可點嘅。首先即係阿鄭希林咧，佢出發點以至佢做嘅嘢咧，都係叫做係即係叫吹哨因為佢參與咗一個咧。就係資優教育學院，佢舉辦一個即係一個比賽啦，係嘛？即係即係一個創意比賽啦，係嘛？一個科技創意比賽啦。咁而因為佢就係唔係正當咁樣去參與，係嘛？即係其實佢出貓啊，等於你請槍就出貓啦，係咪啊？咁呢個係公眾利益嚟嘅喎。公眾利益，我覺得絕對公眾利益嚟㗎。即係吹哨嘅意思就係咁啫嘛，你涉及一啲公眾利益嘅事，有人叫狼來了，大家走啦咁解啫嘛，係嘛？係啊，就咁呢個如果你話你係因為公眾利益而講佢嘅嘢嘅話咧，咁其實佢個名大家都知嘅，因為其實你個獎項咧係真名真姓去報名噶嘛，係嘛？冇錯。咁你話即係佢個名同埋佢其他嘅資料，咩資料咧？咁其實有啲其他嘅報道係咪即係呢個係啊？呢度據了解係嘛？咁就呢一個被捕人同埋兩個未知嘅社交平台，未知咁即係唔肯定係屬於鄭希林㗎啦。咁呢個可圈可點喎。如果未知嘅社交平台所講嘅嘢，嗰啲起底文，如果你入去阿鄭希林數嘅話，呢個公唔公道？啱唔啱先？係嘛？即係呢個就有啲夾硬嚟嘅，呢個就係。即係你好多人都咁講，而家問題你講大話嘅、造假嘅、欺騙嘅冇事。而家你係捉佢吹哨，拉個吹哨者，仲用重案組嚟調查吹哨者。係啊，我覺得呢個咁嘅執法嘅導向咧，好能夠説明問題。就係話好多人都覺得，即係你香港而家嘅情況咧，只要有權勢、你有影響力嘅話咧，你係做咩都唔會有事嘅。但係當你吹哨，等於你啲人去揭發黑警嘅胡作非為，或者有啲人當年即係起呢啲嘅底，咁佢而家用條法例嚟用刑事嚟去加諸你身上咁解啫嘛。鍾 Sir 好諷刺㗎，即係唔通阿鄭希林同你講，我懷疑你出貓喎。不如咁樣你報啲資料得唔得啊？我懷疑你出貓喎，我而家係要喺網上面揭發你喎，你同唔同意我公佈你個名？其實個名啫，主要就係個邏輯咪咁樣咯，而家係咯。擺上網去公審你咁樣啊，即係呢個咪叫與虎謀皮咯，即係唔俾吹哨啦，係嘛？即係唔俾吹哨。其實成個私隱條例，或即係呢條咁嘅修訂嘅私隱條例，包括埋嗰啲禁止查冊，連呢個查冊車主嘅查都唔俾你做，即係唔俾人吹哨啫嘛。係啊。唔係定係呢單啦，完全唔俾啦，即係其實條法例都唔 make sense，根本就係。係啊，點知呢條法例啊？查冊法例都係咁樣啦，係嘛？咁好啦，咁然之後就話佢唔係話淨係披露佢姓名，學校呢啲又係公眾資料嚟嘅喎。因為你參獎，其實你會講明你學校來源噶嘛，你同埋你潘希純又中意着校服係嘛？周圍都着校服㗎。係咪好似冇便服咁樣嘅工作呢啲嘢全部都係咧公眾資料嚟嘅同埋眾所周知啦。阿潘同學咧係學霸嚟嘅，係咪？工作就係學校裏邊嘅公職啦，主要就係咪？即係包括係即係參與學生會嗰啲公職啦，唔係話你出嚟打工嗰啲係嘛？好多佢老實講，如果你話佢嘅私隱喺佢呢件事爆發之前嗰幾年。佢參加過好多比賽㗎，基本法嘅比賽啊，基本法小特首啊，即係呢啲全部有參加同攞獎㗎，代表香港出去參加全國基本法嘅辯論會㗎。邊度使揭露啫？私隱傳媒嗰啲不斷加持佢㗎啦，已經。係啊，跟住家庭照片，我覺得呢個就老屈，應該就冇嘅。係啊，即係甚至乎喺網上面好難揾到佢哋一家大細啲照片嘅，幾個人嘅照片就有，即係分散嘅照片就有。係啦，至少我印象中咧，阿潘希純就冇，
係咪？即係阿鄭希林就冇去即係貼佢啲屋企照片出嚟嘅。社交平台用戶名稱，社交同用戶名稱，我又係嗰句啦。你係公眾人物咧，呢啲嘢咧，其實你係公開嘅，你就唔好話人哋起唔起底啦，係咪？住址呢個咧，我覺得呢個就要譴責呢個01先啦，香港01先啦。香港01係報導潘希純之後咧，又報導潘東平一家4口，包括潘希純管民事訴訟與同大廈住戶糾紛呢單新聞，佢爆出嚟入邊咧，佢住屋企啊，佢嘅地址佢自己係報導裏邊出晒嚟嘅。咁呢啲係咪公眾資料？嗱，你上咗 court 之後咧，你抄得到嘅，嗱，你肯報嘅話咧，咁我又問啦。香港01佢報呢一單報導，有冇問過阿潘東平一家人？有冇得到佢同意？資料有晒喎，係咪？我唔讀啦。但係而家你見到嘅係咪？佢住邊度？喂，咁如果係咁嘅話，即係我覺得一語道破，好簡單嘅啫。而家政府擺到明就係選擇性執法啊嘛。係啊，選擇性引用法律，總之揾條法律要入嚟。等到你吹哨吹得咁過癮啦，係嘛？等你其他人做炸兩，以後唔好做架梁，唔好咁多聲氣，唔好吹哨，唔好亂吹哨，即係你唔好懶正義做炸兩。而家政府係最憎呢啲人啊，係咪啊？所以既然係選擇性引用法律，有啲選擇性執法嘅話咧，咁所以你作為大公報文匯報呢啲，老實講啊，如果你從呢個即係好多方面去睇，佢哋犯晒恐嚇罪嘅嘛，早已經係嘛？幾時會有事㗎？係嘛？你講呢次香港01公佈呢啲資料，點解又唔針對香港01，係針對阿希連咧咁樣？好明顯，亦都係選擇性執法啫嘛。係啊，呢個好明顯啦。係啊。嗱咁啊，至於啦嚇，即係其實我又覺得啦嚇，即係阿阮文安呢個 post 啊，雖然有人認同啦，但係都值得討論嘅。即係討論嗰啲嘢咧。就係話後面嗰 part 係嘛？即係你話唔敢告誹謗，咁誹謗咧又係接揾自己笨嘅。咁但係而家你利用一條惡法咧去告人咧係好乞人憎嘅，其實係。我覺得啦。咁你香港政府做咗幾年來都做啲咁嘅嘢㗎啦。係啊，如果你係即係你係揾一條咧係為黑警度身訂做一條起底法，去反擊阿鄭希林咧嚇，呢個會變成你終身嘅污點啊！咁當然啦。即係一個咁嘅人咧，咁啊即係有條件選特首嘅，係咪啊？即係而家今時今日嚟講係抄晒人哋全家大小私事，呢個就有啲老屈啦，係嘛？即係佢最多就係追蹤咧，即係佢哋即係屋企，喂，其實好多都係公開資料。喂，點樣叫抄晒？抄晒嘅意思就係所謂即係你網上面，你話喺social media， 你話社交平台裏邊自己公開嗰啲資料嚟嘅。公開嘅資料就唔係叫抄晒㗎咯喎，係冇錯，係嘛？即係佢唔係話俾錢叫人嚟挖你啲陰私喎，唔係喎，玩私怨人身攻擊係好多網民都有，即係都係人身攻擊。但係你唔好講話立亂講係私怨先，坦白講，好多人咧，即係喺下面即係會人身攻擊啊，甚至乎啦，去誘惑啊鄭希林一齊玩埋轉頭添啦，係咪啊？即係我見到係有啲咁樣嘅五毛咧，係專登咁樣去引誘阿鄭希林咁，但係佢次次咧，佢都會出翻個聲明，我淨係關注4點嘅啫，係嘛？呢單嘢係嘛？即係關乎公眾利益，係嘛？然之後政府有俾錢去背書，有去即係去資助成個即係一個獎項去背書，係嘛？然之後政府相關機構啦，資優教育學院啊，資優教育局同埋呢個放方面公室咯，係啊。咁啊，又俾晒位咩？俾啲官同埋狗入咯咁樣樣嗱，即係咁講啦。其他人講都算啦。即係如果咧，你話自己係黃絲咧，我覺得佢咁樣講咧就好有問題咯。喂，政府揾位入你就梗㗎啦嚇。咁你覺得大家對佢即係過去嘅表現留意下，你都睇到有時佢都係會有呢啲咁嘅反應㗎啦。即係咁講嗱，即係如果你話佢嗱，我覺得可以咁樣解，可以咁樣講啦。阿鄭希林，你估佢想日日追咩？咁但係因為呢單嘢，即係一日都解決唔到嘅時候，咪保持個社交，即係嗰個社交媒體嘅熱度咯。係啦，冇錯。係啦，你日日都唔去回應啊嘛。而且喂，你仲見到咧好多嗰啲五毛 account 去追擊佢，人身攻擊佢，又改佢 LinkedIn 入邊啲 profile，
係嘛？即係如果佢受到攻擊嚟講咧，個程度而言咧，鄭希林所受到嘅攻擊咧，遠超阿潘希順本人。我記得嗰陣時，甚至有啲好惡意、好惡毒話佢做雞咯。係啊，即係呢咁嘅嘢啦，又話佢做妓女啊，又話同性戀啊嘛。係啊，有好多㗎，係嘛？即係如果你話你話所謂起底呢啲咁嘅嘢啊，喂，咁即係同樣喎，鄭希林都有啊，係咪應該佢自己又真係告啊？所以我就會話咯，選擇性引用法律，選擇性執法，咁啊自然係咁樣啦，就係先有結論要針對邊個，然之後就揾法例搞邊個啊嘛，而家係。係啦，至於嗰條起底法有冇得打？咁啊就我就見到啦嚇，法學搶錄啊，係咪法學搶錄係咪即係以前法政匯思嗰啲搞嘅印象啊？唔知道。我就即係印象中啦嚇，咁啊即係總之係即係即係專業人士去講啦，係嘛？即係講呢條法例，咁啊即係你睇下點樣講啦？可唔可以用公眾利益去辯護？即係如果講常理嚟講嘅話咧，應該可以用公眾利益辯護啩，係咪啊？咁但係呢條新法嚇，因為而家咧就愛國者治港嘅由治及興新時代咧，所有嘢咧都即係好難，好似以前咁啊就話，哎呀 make sense 嘅香港唔係大陸，唔會咁亂嚟啩，係咪啊？即係呢樣嘢。而家問題就係咩叫公眾利益？係由阿爺話事啊嘛。佢話國家安全凌駕一切公眾利益，咁你所有言論自由啊、新聞資訊自由全部冇晒咁解啫嘛，一樣。嗱，破壞公眾利益等唔等於犯罪先？首先，破壞公眾利益算唔算刑事罪行？未必算係刑事罪行嚟嘅喎，係咪？社會上我喺度見唔到有條嗰個法例啦嚇。社會裏邊咧有好多嘢咧係即係你話損害香港聲譽都係破壞香港公眾利益啊，係嘛？咁呢個等唔等於係刑事罪行？唔等於。咁但係你睇下而家呢條例，如果你為自己自辯嚟計嘅話咧，嗱你諗下個門檻幾高？其實我而家都有擔心啊。經呢個法學搶錄佢咁樣講嘅時候，嗱睇下呢條例就係叫做係咧，就係香港法例486章個人資料私隱條例64(3)A 條，未獲資料當事人同意下披露佢啲資料。咁就話佢話條例下面係冇一般性嘅公眾利益辯護可以援引嘅。被告如果即係你要辯護嘅話咧，起底罪者咧只能夠依賴第64(4)第4項所列嘅免責辯護係講乜嘢？就係該人要合理相信有關披露對防止或者偵測罪行屬必要。呢個係要罪行喎。偵測罪行喎，即係你一般人唔係話執法人員，你偵測啲罪行，即係你懷疑阿鄭希林，你懷疑潘希純有罪，我要偵測呢一單罪行，我就可以合理地起底，係嘛？即係咁，阿潘希純有冇罪啊？有冇犯刑事罪啊嘛？即係如果你話要偵測罪行嘅話，即係起碼以香港法例刑事罪行條例所講嘅刑事罪，你先至可以符合偵測罪行呢個門檻先。咁個門檻幾高喎？係咪啊？即係如果你話刑事罪嘅話，而家睇嚟，你話潘同學似乎犯刑事罪嘅可能性仲高啲添，係嘛？不誠實使用電腦啊，係嘛？作出虛假陳述啊，呢啲全部都係刑事罪行嚟嘅喎。係，咁但係你點樣係啊？即係我哋可以咁樣去定義啊，但係官會唔會咁樣定義啊嘛？個問題係嘛？你話出貓咁樣出貓咁，你有好多人都出貓喎，其實係。咁出貓請槍咁算唔算刑事罪啊？咁如果你話不誠實使用電腦可以嘅，但係就唔係話下下都即係告到上法庭咯，係嘛？你年中你有幾多人出貓啊？係嘛？咁呢樣嘢任何成文法則、法律規則或者係法院命令即係所講嘅咩，即係有關披露，即係呢一個即係呢啲咁多唔同嘅理由啦就或者有關披露。第三就係該人合理地相信有關披露係獲得有呢個作出同意啊，我哋頭先講咗啦。第四就係啦，純粹為合法新聞活動而披露有關個人資料。合法嘅活動，咁好啦，即係
而家阿鄭希林呢個係咪叫合法活動？咁我又覺得係合法活動嚟嘅喎，其實有。即係咁當然係啦。如果你要貨打甩 A 嚟講咧，可能係用 AI 咧就會容易啲啊，係嘛？反而而家就係嚇咁去計，咁啊所以其實就容唔容易咧？咁而家佢最後尾啊，咁啊呢一篇文章所講啦，雖然第64項冇明文規定揭發嚴重不當行為或者不誠實行為而作出個人披露，但係該披露屬於正當行使言論自由嘅範疇，則64B 仍有機會為被告提高有效嘅刑事辯護。64B 係啦，咁啊就應該係呢個啦，係嘛？即係叫做係即係呢個任何成文法則、法律規則所作出授權有關披露嚇，咁啊即係唔係話死晒嘅係嘛？即係如果係咁樣講嘅話係嘛？咁啊，但係就門檻唔容易咯，唔係話即係越要打甩咧，就係話正常咧，因為即係你話老屈啊、言論啊所引起嘅一啲即係叫民事嘅責任咧，然之後去答辯咯，去打咯係嘛？因為呢單嘢去到刑事嘅話咧，都幾大鑊㗎，你負嘅刑責啊，你係會留案底啊係嘛？呢單嘢係留案底啦，同埋坐監㗎可以係嘛？係啊。坐監㗎，監咪都坐㗎。呢單嘢佢最高可以坐到唔知2年咁樣嘅，可以係。係啊，坐監㗎。即係唔係嘢少咯？呢單嘢就係。咁啊，所以其實佢就同時啦，咁啊，阿潘希純本人啦，唔係，sorry，阿鄭希林本人啦。鄭希林。咁啊，佢亦都即係佢開咗 Patreon 啦，咁啊就如果大家即係會支持佢嘅，咁啊就去睇下佢啲嘢咯，係嘛？即係佢因為其實佢亦都有即係內容創作者嚟嘅，係嘛？咁啊佢自己開咗 Patreon，佢又會分享IT AI 嘅資訊、創科界嘅新聞，咁啊同埋佢開發中一個就係叫做係遊戲化神經康復復原平台，專為中風同埋腦損傷患者設計嘅呢一個咁樣嘅 app 咧，咁啊其實去做嘢啦，係嘛？咁啊，如果你話去佢嗰個即係社交媒體啦即係你話 Flash 又好啦，咁啊 Facebook 又好啦，咁啊其實都可以揾到資料咧，咁係撳入去支持佢嘅咁啊就呢個就係佢 Patreon 嗰條 link 啦咁啊就呢一樣嘢咧，咁就我諗都幾多唔同嘅聲音話會撐佢嘅係嘛？咁啊希望佢就可以起碼啦，就唔會覺得呢條路上面太孤單啦，係嘛？即係如果佢因為揭發一個人嘅唔公平參賽嘅行為而受到一個咁樣嘅壓力，甚至乎咁樣嘅結果嘅時候咧，受嘅打擊唔係淨係佢因為成件事有示範效果㗎，係嘛？就政府呢次咁做就係想製造個示範效果都冇清楚咯，我覺得。殺雞儆猴咯，殺雞儆猴，要大家以後唔敢吹雞啊嘛，唔敢吹哨，係咯，唔敢篤灰。然之後即係會變咗咯，香港會變得好犬儒咯，係嘛？國家自掃門前雪咯，係嘛？好似大陸咁樣咯，大家個教訓係嘛？之後教訓咧就係鄭希林本人之後咧，可能佢自己都會變得心灰意冷，係嘛？咁甚至乎就會令到好多人都覺得就係話，即係有啲咩不平事都好啦，係嘛？講兩句咪算咯，適可而止啦，係嘛？去到做到咁大就無謂啦，尤其係你針對嘅係呢啲咁嘅達官貴人、有身份嘅人士，係咪啊？呢個係我覺得，即係中共呢幾年同埋特區政府呢幾年係好想追求嘅效果嚟㗎。係啊，唔好做架樑。係啦，總之有權嘅人做乜你就睇唔過眼，你都啃咗佢算啦，咁解咯，要大家唔好出聲。咁就另外即係除咗潘希即係呢個仲除咗阿鄭希林同學之後啦，咁其實就係阿潘焯鴻呢排其實又係即係呢排咧，你見到即係幫呢一個宏福苑發聲嘅朋友咧，近排都即係不約而同受到好多壓力喎，真係。要搞到佢破產啊！而家話要。咁就你見到阿潘焯鴻又係咁就話有區議員就話追佢即係69萬。下個禮拜如果還唔到嘅話，就會頒令破產咁而且咧，咁佢就即係牽涉一單咩打鬥案喎
係嘛？即係佢唔知話喺九龍城裏邊咧，又話俾人哋打咧，係咪？唔係，即係佢打人喎。咁你見到而家佢近排咧，其實都即係好多呢一啲咧，呢一啲即係法庭新聞走出嚟啦。係即係嗱，雖然我知道其實潘焯鴻本人咧，其實都好大嘅，即係都幾大爭議嘅，其實係冇錯。咁啊，但係就即係起碼喺宏福苑大火裏邊咧，佢有積極揭弊嘅。咁即係到而家仲係堅持有名有姓咁出聲嘅，冇幾多個啦，已經係啊，冇幾多個啦，冇幾多佢其中一個咯係嘛？即係點解會咁巧咧？近排又追佢還錢，跟住然之後咁呢啲好明顯唔係巧合嚟嘅，我覺得係啊，即係禍不單行啊！你見到佢就係呢啲係幾樣嘢加埋一齊做你㗎嘛。係啊，即係你淨係過去咧呢個禮拜啦。禮拜三嘅時候啦，咁啊就呢個獨立委員會搞公聽會然之後就宏福苑大火件事係啊，大火件事宏福苑大火呢件事咧，搞呢個咩指示咩指示會議咁佢都有出席咁佢都覺得中途離場添佢中途離場，佢表達不滿啊，就係話佢而家佢就係投訴咧，成個委員會咧係嘛，即係佢因為以呢一個時間有限為由，咁佢就係接受5日嘅證據去提供係嘛？因為即係你成件事啫，喂太過倉促喎，係咪啊？話咁大佬，你而家你淨係你去到即係下個禮拜2去計嘅話咧，根本上你話就話俾5日你交資料，但係好多人咧係連到開會都去唔到，係嘛？即係有啲居民都開唔到會啊。係啊，居民開唔到會。即係而家行人不准進入要接受訪問都要阻止啊。係啊，離晒大譜啊，係嘛？係啊。咁然之後就即係有好多老人家啦，因為其實宏福苑嗰啲居民好多老人家嚟嘅。咁即係佢網上登記嘅程序咧，又係非常之即係複雜，好繁複，就搞到啲老人家報唔到名，入唔到去。咁有啲人咧明知道嘅，其實就係即係成件事咧，今日嗰個即係嗰個指示委員會咧，嗰個指示會議咧。其實係無關表達訴求嘅，即係你表達訴求，你最多咪就係而家咩一戶一社工俾你嗰啲問卷然之後你去表達訴求咯，係嘛？咁但係即係你見到嗰啲居民咧，嗰啲災民咧，係即係一腔怨氣，好需要發聲，係不甘於咧就俾你老點去，即係呢一個園區安置即係去一個唔知咩山墳地係嘛？嗰邊安置咁樣樣，好多人其實都想過去呢個零月啦，政府嘅做法就似乎真係想令到宏福苑啲災民咧係失語㗎。係啊，即係未令佢哋呢個係越嚟越邊界模糊，然之後咧就拆散佢哋。我覺得議員都係咁㗎。係啊，即係嗰份即係今次呢個所謂指示會議啦，一開始就 set 定咗個框框啦，唔俾記者入啦，或者唔俾啲網媒入啦，起碼唔俾網媒入啦即係。唔俾啲災民接受採訪啦，即係呢啲做法，你有乜權阻止啲災民接受記者採訪咧？係咯，即係有咩法律依據你有權咁做咧？冇噶喎，係嘛？即係而家政府係首先唔守法嘅政府咯，而佢唔守法目的好明顯，就係佢將件事吞單佢掩飾佢咁解啫嘛。即係2900幾個人。幾個災民你話出席嘅，即係名額係先得嗰400個旁聽嘅，哇！使唔使搞到咁樣係嘛？即係咪唔想俾佢哋俾即係俾記者見到，唔俾佢哋發聲咧？係嘛？即係要然之後又話冇地方開會係嘛？喂，坦白講喂，如果你話講開會嚟計嘅話咧，根本上啦即係呢個藉口嚟嘅。喂，你其你即係你香港有咁多地方去搞一啲即係大型會議係嘛？即係你成日搞你嗰啲咩夏寶龍搞呢啲即係咩座談會即係會唔會話揾唔到位係嘛？然之後咩金融會議成日搞嗰啲會唔會揾唔到位喂，以前即係以前我真係做過社民連嘅會員嘅時候，搞會員大會你人多到幾百人嘅。喂，你都會喺會展裏邊搞個 hall 係咪啊？係啊。你揾個 hall 點會唔得點會冇？點會唔夠位或者你去新醫館搞係嘛？即係呢啲中型嘅，即係你唔係話大型嘅演唱會係嘛？即係你貨千零人嘅，絕對唔係問題點解今時今日你要搞呢個會議唔得咧？係嘛？即係千方百計唔俾人哋發聲係嘛？即係喺即係呢一個呢個法團
可以俾佢哋合法地去表達意見之前，就已經解散咗佢啦，係嘛？即係唔俾佢開會添啦，未開會就解散佢。係啊，一味就係以揾唔到地方為由，咁開唔到會。哇！搞佢好似民主黨搞晚宴咁樣喎，係即係周圍都揾唔到地方去 book 場喎，咁樣都得嘅喎，而家係嘛？而家呢班係災民嚟嘅喎，災民嚟嘅喎啊！直接嘅利益關聯者喎。即時咯，即係而家即係嗰啲咩一戶一社工，俾你嗰啲俾你嗰啲即係問卷啊，你最多就係嗰度發聲咯，係嘛？即係如果你話搞大會即係搞大會可能會好煽情啊嘛，有啲人講嘢好叻係嘛，然之後俾佢講兩句之後影響其他人嘅話咧咁好難咧逐個擊破啊嘛，咁而家就成日都想就係嗰啲一戶一社工逐個擊破啊嘛，係咪啊？一戶一社工而家都覺得好大鑊啊！人釘人甩實你啊！人釘人甩實你啊！一戶一社工而家都覺得好難頂啊！大把嘢做啊！先至啱1月中1月20幾號嘅時候，一個街頭係嘛，即係不堪重壓即係佢係探訪完災民之後咧，就當街瓜咗啊嘛，係嘛？當街暴斃啊！咁樣啊，真係係嘛？即係當然佢真正死因我哋唔清楚啦，但係據講就真係即係工作壓力好沉重，壓力好大咁樣。咁所以咧就呢單嘢咧係社署內佢爆出嚟嘅，即係等佢抵咯。咁另外啦，即係而家咧即係你話香港地而家唔係話就係一戶一社工好大壓力嘅，我覺得而家老師都好大壓力。嗱，呢下大家睇下啦，即係教師發新牌嘅新制，教師發牌新制啊，係嘛？咁以往教師咧，即係如果你攞到即係如果你話以往大學畢業考到或者攞到個教育文憑。係啦，考到教育文憑，咁就可以即係基本上咧就好似有 tenure 咁樣噶啦。係啊，個牌係終身噶啦。係個牌係終身嘅，而家就唔簡單喎。而家咧就而家好似即係商台咁樣，每3年續牌一次。我想知道香港有咩專業咧係定期要續牌㗎？有咩專業要咁癲㗎？而家係。咁你有啲專業都要登記，逐年登記㗎，社工咪係咯。社工逐年登記啊，係嘛？係冇錯，係。咁而家咧就其實而家教師咧就話要3年就登記一次，咁就要滿足6項條件啦。即係蔡若蓮話即係佢話咁即係首先呢個梗係為呢個老師即係呢啲學子好啦，係嘛？咁而家要有6大要求。即係要包括咧，就要申報過去3年有冇裁定有冇犯罪，有冇刑事罪行要聲明，要首先聲明，跟住然之後第二啦，就要聲明維護即係教師專業即係呢個就等於宣誓咁樣啦，遵守法律同埋呢啲嘢啦，都係遵守法律同埋相關規則，要包括咧即係基本法、港區國安法同埋中國憲法喎。係國家憲法都要喎，而家咁樣喎，而家係即係你以往就係話，喂你嗱呢啲你會參與公職，你就即係譬如你以往選啦，參與選舉就會特別咧就話要捍衞基本法咁樣啦，要宣誓啫嘛。點解無端端要捍衞中國憲法咧？中國憲法我哋即係讀書嘅時候要讀嘅咩？係嘛？即係就算係我哋教育都未至於去無端端要學到中國憲法。如果要咁樣嘅話，仲有冇一國兩制嘅？其實係，即係有一國兩制有基本法，就係唔需要你學習中國憲法啊嘛，係嘛？咁即係3樣嘢啦。總之你要宣誓你要維護，即係你要遵守呢個3大法例然之後咧，其實呢個就正就係叫你宣誓之後咧，如果即係日後係嘛？即係其實呢個已經有咧，即係其他報道去講㗎啦。咁呢個唔係話淨係唔係話淨係即係做形式嘅。呢個你如果你係要宣誓，你係要遵守中國憲法係嘛？遵守基本法嘅話咧，以後有啲咩行為言行係被認為係違反中國憲法嘅，釘你牌，咁就釘你牌。係啊，咁就釘你牌。即係你社交媒體上面講啲乜嘢即係譬如你話喂，即係即係點講嘅？有好多政治性嘅嘢，嗰啲劃線我哋唔明啦，係咪？而家啲紅線咁飄移即係譬如你而家全國即係所有嗰啲黨媒都喺度即係喺度追擊呢一個高市早苗係嘛？即係話佢點樣去即係撐台獨嘅時候，你去日本旅行係嘛？或者你然之後你擦邊球係嘛？
擦邊球撐日本咁樣樣，因為而家咧就真係好癲噶嘛。阿鄧炳強咧，即係其實佢而家唔係話你有冇犯國安法，而家香港冇乜人犯國安法㗎啦。係啊，佢早排阿鄧炳強先講啫嘛，就係而家香港有4大國安隱患啊嘛。尤其係宏福苑大火之後咧，佢就發覺好多人咧就係軟對抗擦邊球啊嘛。即係唔係話你犯法喎，即係你令到佢聯想起你想犯法咧，都出事喎，係嘛？都唔係，我覺得都唔係真正聯想嚟㗎啦，即係總之佢想揾人搞咁解啫，我覺得搞下人咁解啫。咁嚇下香港人咁解啫。係咁呢個就係保安局局長要證明自己有嘢做啊，係嘛？佢製造不安啊嘛要。係啦，即係香港冇晒嗰啲，即係嗰啲即係嗰啲篤眼篤鼻啊，係嘛？泛民主派啊、肥佬黎啊呢啲之後，你咪製造威脅咯，係嘛？係啊，證明自己係存在價值咯，係嘛？咁然之後，喂冇嘢都揾嘢講咯，係嘛？咁所以成日講軟對抗擦邊球咧。就係要證明咧，即係喂，就係即係冇嘢都講到話，喂，即係好重要㗎，國安係嘛？所以經費唔可以少㗎，唔可以削經費㗎，係嘛？所以咧而家咧香港你唔好以為冇人犯國安法咁但係咧就成日都會有呢啲咩即係呢個暗流湧動啊，係嘛？咁暗流湧動你揾唔到嘅，咁即係你咪要專登你去，即係其實你即係你而家咪專登去揾呢啲人係嘛？哇！即係好似〜即係而家即係睇下有啲咩高風險嗰啲行業，譬如你教師、社工呢啲，即係佢會為即係公眾利益發聲呢啲嘢。咁總之係製造恐慌啦。係啦，製造恐慌咯，係嘛？製造恐慌，製造白色恐怖氣氛。你而家對教師都一樣啫嘛。係啊。要宣誓，要聲稱。我講過往，如果有老師係犯啲刑事罪嘅話。都冇得做落去㗎啦，自然。咪係咯，使鬼你！即係揾嚟搞，如果揾嚟搞，即係多樣嘢嚟嚇你咁解咯。透過呢啲程序嚟嚇你，製造威脅，製造啲威嚇效果。簡單講就係跟住話俾你聽，你個牌咧就你讀完大學攞埋教育文憑都冇用啦。以後咧就3年一次咁咧你要續牌，續牌咧就考慮好多嘢㗎啦。你又講下參加個咩簽名運動啊要求落實基本法乜嘅話，可能都有事㗎啦，係嘛？即係總之任佢講，跟住咧就要你進修150小時喺期內，即係每年要進修50小時咁樣咁你進修啲咩咧？咁你睇翻而家教育局出嚟搞嗰啲老師在職嘅培訓課程咧，好多都係講下國家安全啲咁嘢㗎嘛。即係僭建呢啲國安嘢落去咯。即係不斷要入腦咯，不斷洗你個腦咯，即係話。你教師除咗要幫手洗啲學生嘅腦之外咧，而家你要接受政府都想洗你個腦咁解咯。係啊，咁就話每年咧就話要進修150小時啦。每3年，3年。3年要進修150小時啦。又要持有效檢定教員證明書，或者准許教員許可證。已獲學校嗱，咁其他嗰啲條件就係已獲學校聘請為教師同埋常居於香港啦。呢啲就係即係梗㗎啦。其實最主要就係即係你話呢個3年進修150小時，同埋即係呢一個呢個所謂宣誓咯，係嘛？即係呢兩樣嘢啦。鍾 Sir 夠啊，足夠威嚇呢啲老師，等你哋唔敢輕舉妄動㗎啦。咁因為其實本身咧。而家你做教師咧，佢都好大壓力㗎啦。嗱，你睇下蔡若蓮講乜嘢？蔡若蓮咧就話：喂，因為冇難度喎，係嘛？即係佢話過去多年咧都會有呢啲咁嘅軟指標啦。嗱，以往你都講係軟指標啦，軟指標就唔係你而家硬指標啊嘛，係嘛？時數冇加價即係但係你冇咗個彈性喺度啦咁培訓就係恆常專業嘅一部分，而唔係咧有咗證書先至可以開始進修嘅。3年100小時咧，150小時咧就話冇難度咁話咁佢咁講啦譬如就話選委界議員咁，但係其實原來都好多議員咧，即係都唔係照單全收即係我諗啦，就係其實呢個巴士安全法之後咧，唔係我巴士安全帶之後咧。即係因為而家覺得係咪啲議員一個二個即係左手嚟右手去係嘛？即係慣咗就係話唔需要諮詢啦係嘛即係好似人大咁樣。笑話嚟嘅真係笑話嚟。巴士安全帶咪就係咁樣咯，係嘛？即係左手交右手係嘛？同唱一台戲啊嘛。
尤其係夏寶明、龍廣明嗰個從同唱一台戲，咁即係唔使去質你啦，唔使咁認真啦，係嘛？唔使去即係去認真去即係審議啦，係咪啊？總之唔會 say no 咁而家又係咁樣，係咪應該係咁樣咧？咁但係咧，今次咧都有啲議員出聲係嘛？即係好似阿管浩明係嘛？就質疑咧係唔係太苛刻喎？有啲譬如話退咗休嘅即係學校急起上嚟揾佢幫手即係嗰啲即係嗰啲代課老師代課老師有冇得處理咁樣？個安排係為咗短期嘅代課教師而設佢話豁免安排係為咗短期代課老師而設，較長期嘅代課工作同埋全職教師又一樣喎。係有啲教師係長時間做呢個替補老師嘅，即係邊度要人揾人代課佢就去嗰啲嘅。嗰啲就長做後備㗎啦，係嘛？長散嗰啲叫長散。嗰啲長散都要符合咧，就係而家都要符合3年150小時進修。係冇錯。咁就話呢個咩過去3年有冇刑事罪行呢一啲嘢即係呢個就我諗呢個唔係重點啦，係嘛？咁但係咁講即係老師咧本身好大壓力㗎咯，即係你而家你做好多嗰啲行政嘢嘅話係嘛？咁而家即係嗰啲中學校長咧。啲議員咧就其實就係做下樣啦，係咪問下即係問嗰啲即係嗰啲問題係嘛？有新聞見報咁樣見完報就當做咗嘢啦，係嘛？即係好似江文慧呢啲講完咗廢話之後咧，見完報就算數啦。咁而家咧緊張嘅就係中學校長咁佢哋去信即係呢個立法會教育局即係同埋阿葉劉佢話關注係咪是否不能持證上綱。行政安排同埋時數計算問題，咩叫持證上綱？我想知道其實係呢啲係大陸術語嚟嘅啫，即係有個咩證明你個身份同專業資格，你就先至可以就職咯。咁樣咁呢啲冇意思，講呢啲呢啲係大陸嘅術語同埋啲政治口號嚟嘅，即係而家即係香港學到足嘅真係香港冇乜分別啦，係嘛？係冇分別嘅。咁而家就係主要就係話啦，嗰啲行政安排方面，嗰啲校長就關注係嘛？學校如果學校需要喺申請程序擔當重要角色，即係日後咧每學年末需為留任老師續牌，同時又為新任老師咧新入職老師註冊同埋申請牌照，即係呢個行政嘢啫，都冇話捍衛嗰啲教師嗰啲權益喎，係嘛？主要係講呢啲嘢。教師冇權益㗎啦，而家唔講權益㗎啦，講責任㗎咋。至於而家由而家嘅軟指標變為硬指標咧，就係話呢一個教育局就要定明操作同埋原則，即係你講明俾我聽點樣做係嘛？即係純粹係咁啫喎，即係冇話真係關注咧，就係話點樣即係嗰啲教師嘅權益喎，即係而家教聯會係咪會出聲㗎？而家唔點會出聲教聯會只會支持政府㗎咋出聲。係咯。唔係因為其實因為本身老師嗰個行政壓力好大㗎咯，已經有啲調查講咗㗎咯，其實係嘛？包括鄧飛佢話佢上年都寫過文啦，咩關注老師身心健康又話好多人都好大壓力啦，係咪啊？咁又教聯會其實佢哋多年來都關注即係教師嘅身心健康即係有追蹤調查，佢話即係壓力好多來源，好多複雜嘅。係嘛？行政工作佔咗85%，教學工作60%，新增嘅政策要求60%，而家又加啦，係嘛？咁係咪又要多啲咧？學生嘅嗰啲咩學習嘅嘅差異擴大咗，同埋情緒問題呢啲嘢，喂，全部都係老師個壓力來源嚟嘅。超過80%老師每週都要工作51小時以上。係咁就話即係而家咧。就係嗰啲咩高中教師係嘛？即係佢話即係嗰啲咩？若果以0分至10分自評工作嘅教快樂程度咧，老師嘅快樂感平均值只有4.33分，係可以想像啦。係啦，較之於2021年咧嘅5.13分同埋2022年嘅4.171分咧，係明顯下跌，係10年新低。舊年已經10年新低㗎啦，你仲要加重老師嘅行政工作。而家呢啲唔係行政工作啊，而家係有好多涉及國家安全嘅啲玩法要你政治任務佢。係好癲啊！尤其係而家咧，
就係話即係不務正業啊，搞到老師要不務正業咧，又要帶團咯。帶團啦，帶團要及住啲僆仔妹妹走出街添啊，仲要係啊，帶團嗰啲嘢咯。其實追光者先都有，即係早2日先至引述咧，就係呢一個即係個教育刺針所講嘅報導啊，係嘛？係唔係嗰個就係因為黃帝山出咗事啊，喺即係中山嘅交流團有2男1女咧，就話喺出邊爆房啊嘛，出邊過夜啊嘛，又飲酒又爆房啊嘛，係咪啊？係啊，咁呢單嘢咧就變成咗咧，即係其實黃帝山嘅醜聞啦，係嘛？咁但係咧，即係其實就有啲老師就其實都睇唔過眼，吐苦水嘅，係嘛？就話啦，喂大佬啊，即係你知道而家咧就係話咧，原來其實即係呢個好普遍嘅喎，即係黃帝山事件係嘛？就話喂佢哋好多人出去玩咧，其實係爭在有冇報啫喎，係嘛？佢入邊有講啊。即係而佢入邊有引述啦，呢一個叫做咩啊？呢個曾 Sir 呢個化名叫曾 Sir 嘅老師啊，佢就話行內人都知，如果學生想出去玩咧，差別只係有冇低能到咧自拍啊，或者即係其實點樣擺上網啊，有冇咁嘅就係有冇咁樣嘅啫，係咪？因為而家啲學生咧就深信祖國好安全喎，尤其係來自中國嘅學生咧，根本玩慣玩熟咧，叻過你班老師阿 Sir 啊！即係教育局咧就係貼錢俾佢哋去，即係翻大陸咧免費過夜遊城。翻去探親啊，翻去探親。又話而家祖國實在太過夜繽紛啦，1、2、3線城市啊，K 房波樓啊，梗有一間喺你左緊啊，係嘛？燈紅酒綠啊，非常之興奮。喂，反問啊，佢哋點忍呢？咁而家最搞笑咧就係話啦，即係而家啲老師咧就被教育局要求咧，就係每一個梯級咧，即係其實而家你住咗酒店咧，每個樓層咧都要坐個值班老師喺度咧，就要防止唔俾個老師外出嘅喎。但係竟然咧就話教育局咧一規定咧，一到埗就需要走火警，即係要演習啊，係嘛？即係酒店職員咧要教嗰啲學生利用4條後樓梯咧直達街外，連火警鐘都唔會響。咁所以就反問老師啊，點樣再增派4名嘅人手守樓梯咧？係嘛？你又要佢哋守夜，同時間又要教佢哋點樣走火警，點樣走出街啊？係嘛？咁你係咪玩嘢咧？咁然之後仲話呢個有女學生咧，即係試過喺大陸做武肺啊。咁然之後教育局嘅職員咧，教育局嘅人員咧就要求一定要咧女老師陪佢過夜喎。唔可以俾佢單獨喺房間喎，黐線！人哋中咗武肺都要夾硬陪佢嘅喎，係嘛？使唔使咁樣揾命搏啊？即係又係你話要帶團嘅，跟住然之後咧出咗事又要高度關注啦，平時就話校本啦，咁然之後咧嗰啲指引又越加越長，唔準呢樣唔準嗰樣，服嘅佢哋製造，老師就硬食係嘛？而家玩法就係咁噶咯喎，乜都要聽指令有指標噶嘛，而家係啊，越嚟越中意咁玩啊嘛。你除咗有高度控制嘅社會，香港你諗下而家做老師幾難搞，係嘛？又要即係要3年續牌一次，跟住然之後下下又要做帶埋呢啲咁嘅團跟住啦，其實呢個亦都有呢啲咩咧？呢個亦都值得講啦。呢個就係城大咧，其實呢個城大嘅教授阿 Bert George 係嘛？咁佢就即係有做嗰啲研究啦，長期專注即係嗰啲所謂即係學校裏邊啊咩繁文縟節咧，對中小學老師嘅深遠影響。佢就話啦，佢話即係佢研究佢橫跨45個國家嘅。佢話呢啲好似睇嚟咧無傷大雅，好似無害嘅行政程序咧，其實係長年累月咧，佢哋就會即係其實佢嘅壞影響係會蔓延嘅，即係老師嘅就業滿足感啊，教學質量啊，同埋整體嘅教育體系會造成不可忽視嘅影響。咁即係其實令到佢哋無心去教學咯。即係主要就係。其實而家已經好多老師係咁噶啦，已經即係喺而家嘅玩法底下咧，好多老師有部分老師真係保住份工噶咋。乜都唔諗噶啦，有乜好諗啫？你不斷去招呼啲國安癌細胞咪都要。係佐治教授就話，當教師被迫將精力花喺啲無意義嘅程序上面咧，佢哋對教育嘅熱情自然就會消磨殆盡噶咯，係嘛？即係呢個佢有發言權，40幾個國家喎，係嘛？咁而家你見到香港咧就日益咁樣做呢樣嘢喎，
嗯哼，係嘛？係啊，而家日都係即係即係共產黨或者而家特區政府啦，特區或者有人叫佢港共啦，呢個政權而家行為咧，就係要所有嘢都要所謂 micro management 啊嘛，要全部係充分掌握、充分指控、充分管控啊嘛。咁你自然就會製造大量新嘅指引，製造大量新嘅工作程序。所以你見到老師原本以前帶團就帶團啦，而家唔係要你做埋看更，要做埋走火警係嘛？咁所以好多老師，我哋睇到早幾日教育處心有篇文度講，好多老師有份帶團嗰啲話，你個好想帶團，根本就唔想帶而家，就係咁解啫嘛。係啊。唉，即係而家你就真係你要被逼啊，係個制度逼佢哋不務正業啊！而家呢下先可悲啊嘛，係嘛？咁你而家好多時真係你好多老師自己都知道，你嗰啲大陸交流團，特別而家嗰啲標準嗰啲 program 內容咧，都係睇啲革命即係啲樣板嘅探訪點啦嚇，即係科技創新中心嗰啲咁嘢啦嚇，或者革命基地咁嘢啦。咁好多老師其實心裏有數啊，呢啲嘢其實完全冇教育意義嘅，純粹係政治宣傳嚟噶嘛。但係佢要做，咁你如果心水清嗰啲，你當佢佢係啊，為咗保佢份工，佢繼續做啊。但係佢會唔會心悅誠服，會做到好投入啊？一定唔會嘅。咁所以好多老師啦，對於而家呢個咁嘅教學嘅環境啊，或者政府建構出嚟嗰個新嘅教育環境咧，係感到相當之無奈，亦相當無力。因為應付咧，即係你哋嘅即係當權者啊嚇嗰個要求嗰個 micro management，其實就係下下咧點解乜嘢都犯國安法？因為佢自知不得人心，啲人就成日想將咧就係話嗰種不滿咧就轉化為呢一個軟對抗，由軟對抗變成街頭抗爭，就挑戰佢權威。尤其係呢一個2019年抗爭之後咧，就令到中央啦。係嘛？個陰影啦，即係個心理陰影面積好大啊，係嘛？咁就變即係而家就要變成咧，就要令到佢喺要全面地改造社會，即係要填塞呢啲窿窿啊，呢啲軟對抗抗爭嘅窿窿啊，唔俾佢再出氣啊，係嘛？要一勞永逸，而家就要搞呢個改造社會、改革香港，就要做呢樣嘢啊嘛，係嘛？所以你見到而家香港變得面目全非啊！係嘛？即係過往嘅自由，最重要嘅財富，即係最重要嘅資產就係自由啊！即係你唔係話淨係講資訊自由啊嗰啲咩？即係呢個言論自由、表達自由、集會自由呢啲嘢咧，而家漸漸咧變成咧係嘛？即係而家都消磨殆盡啊！咁咪搞到即係香港好冇希望啦嚇！即係好即係而家負能量咧就係咁喺度喺度累積，由學校已經開始係咁樣啦。個問題就係話你學校大壓力啫。出到你社會會唔會好啲啊？係嘛？問題就係話而家即係個失業率又好高啊嘛咁呢個禮拜就呢一個南華早報啊，咁做篇報導就係話，即係過去呢一年啊，即係其實嗰個大學就業職位就係跌咗55%即係呢個專登係 for 呢個大學嘅就業職位啊。咁入邊有講嘅全年啊，呢個就係舊年嗱，即係呢個全年咧，2025年咧。就係俾大學嘅就業職位咧係有嘅空缺啦，30,795，98，相對於之前嗰一年咧係少咗55%，呢個好大鑊。咁其實咧，我見到呢單嘢啦，其實我第一次我見到嘅時候咧，就其實係即係前日啦，大前日裏邊見到啦。咁呢邊係新聞嚟嘅，係2月2號嘅。但係我好似曾相識喎，因為舊年咧都好似見過一啲相關嘅報導喎，係嘛？大學就業職位5年新低，我舊年都睇過，因為就係舊年就係睇過呢一篇嘢啦。01又報，好多其他嘅新聞都有報，就係話2025年大學職位空缺大跌。咁呢個咧，其實兩個數據都係引用咧大學聯校就業資料庫 GJS 嘅統計嚟嘅。咁但係佢呢條數咧，佢就係講，就係話畢業嗰個月，即係佢話第一季，舊年第一季，即係1月至到3月啦。嗰個職位空缺咧就係7928。咁嗰陣時就係講第一季，
有咁已經跌咗咁多啦。喂，即係如果你話一季一齊跌嘅，喂你都好難話 seasonal啦，係嘛？你都好難話就係話，哎呀，即係短期嘅波幅嚟嘅，即係大家唔使驚，經濟好咧就會彈翻起身啦，係咪啊？嚇咁嗰陣時你就話見到首季就跌咗7928啊，咁就當其時啊，阿孫玉菡有解釋嘅喎。孫玉菡嘅解釋咧就係話，即係其實佢都講過係嘛，即係其實關於即係其實佢每逢咧，即係嗰啲失業率高嘅即係你話高嘅時候，佢就會咁講啦。佢話失業率咧雖然輕微上升，因為舊年其實唔係話淨係嗰啲大學啊，其實大學以外就係整體咧就係輕微上升，但係最嚴重就係嗰啲大學生，咁佢冇回應嘅，但係佢嘅睇法就係咁樣嘅。佢話應屆畢業生同埋離校人士投入勞動市場，就搞到個失業率上升。我話年年都有大學生畢業㗎啦，係嘛？總體咧，即係就話屬於總就業人數有所增加嘅正面發展啊，係嘛？即係然之後佢預期經濟增長可以帶動職位增加，為應屆畢業生就做更多嘅就業機會，係嘛？即係話舊年就話，喂，因為你多咗人畢業啊嘛，唔係你話而家呢段時間畢業。喂，咁呢個問題唔係新問題嚟㗎啦，每一年都有啲學生，無論大學畢業又好，讀完中學之後唔讀又好，就會走去就業市場，呢個年年都有㗎啦。因為經濟發展，政府嘅經濟政策其中一個目標咧，肯定就係話要令到個社會咧能夠製造足夠嘅新崗位，去吸納啲新增嘅勞動力，必然係咁㗎嘛，係嘛？咁所以你而家話俾人聽，原來啲人即係就業崗位少咗咧，因為你有人畢業啊嘛，有人畢業咧自然就會多咗揾工，少啲崗位啦咁樣。咁你呢個解釋唔到問題嘅喎，實際上呢個係一個長期存在問題，亦都説明咗政府根本冇能力去推動嗰個經濟咧，係產生一種所謂製造新崗位嘅動力。咁有啲人話香港而家面對嗰種咧叫 jobless growth 啊，即係冇新增崗位嘅一種經濟增長。呢個經濟增長咧，主要透過咩啊？透過啲投機活動，透過佢過去一年咧，就透過好多喺美國唔掂嘅華資公司翻香港上市集資。咁所以咧，舊年咧香港 IPO 咧就好翻好多喎咁樣。咁但係呢啲咁嘅服務咧，基本上能夠新增嘅崗位就好少嘅啫嘛。咁香港而家就面對一個咁嘅處境啦，即係話你根本個問題咧，就唔係話多咗人就業，多咗人畢業就有人失業。呢個揾嚟講嘅。係啊。最關鍵問題係你政府製造唔到足夠嘅新崗位，吸納新增嘅勞動力。最大鑊就係咁啊嘛，而最大鑊就係喂其實你原本孫玉菡咧嗰招呢一招叫做望梅止渴啦，係嘛？而家慘情啫，咁但係個盤梅樹喺前面啊嘛，行到過去就有㗎啦，係嘛？即係就照大家旨意，就係話經濟增長就帶動就業啊嘛，係嘛？咁喂其實早排陳茂波先講咗喎，舊年原來咧全年嘅表現係好好嘅喎，3.5% 增長嘅喎，係嘛？整體投資都加快喎，明顯加快，點解唔請人嘅？點解明顯加快整體投資明顯加快？點解唔會請多啲人嘅咧？係嘛？甚至乎第四季有10.9% 明顯增長添，係嘛？盛事又接二連三咁樣舉行，跟住資產市場回暖，乜呢個又話即係12月嗰個零售咧，咁又增長，增速比之前加快，哇！你見到幾樂觀啊？係嘛？咁但係點解而家個失業率竟然係會同嗰個增長同步上升嘅咧？咁奇怪嘅咧？我呢個咪典型嘅所謂 jobless growth 咯。咁所以孫玉菡講啲咪廢話咯？係咪要回應下？唔止單，好多單佢講廢話㗎。咁啊係，而家即係嗰啲官員講廢話係常態啦，係嘛？常態，淨係常態啦。咁而家即係你官員講廢話啫，係嘛？咁立法會要監察佢哋嘅喎。咁但係而家你立法會議員又係講廢話，即係包括阿梁美芬呢一啲。梁美芬就講話係嘛，即係人口下降嘅原因咧，就係啲年輕人唔肯生仔喎。啱女人啫，即係低能到不得了啊！即係而最大鑊就係話佢個解決咧，啲人咧點樣即係要即係出生率低啊，係嘛？意識形態問題啊！而家啲人意識形態問題唔肯生仔，要改變嘅話咧要改變呢樣嘢先至可以自然人口增加。咁問題就係話
咁梗係為年輕人唔使生仔先至會出生率低。問題就係點解年輕人唔肯生仔啊嘛？你要解決嗰個動機問題啊嘛？點解冇誘因令到啲人想生仔啊嘛？係嘛？呢個其實你知我知，全世界都知，就係覺得我自己都養唔掂，我點解會我有咩資格生仔啊？係咪啊？日日對未來冇信心啊！對未來冇信心啊嘛！對未來即係第一生個仔出嚟俾教育局咁樣教法，呢個第一個問題啦。第二，老實講，好多人係咪長期香港生活，自己都未諗掂，係嘛？就算而家唔走住，都係因為人工高啫，係嘛？好多其他原因啦，包括啊。咁但係如果自己都唔覺得香港係可以成為一個安身立命、長遠居所嘅話，咁你自然個生育意願就會下跌㗎啦。係啊，即係同埋你睇唔通啊嘛。喂，你經濟增長都帶動唔到就業嘅。喂，全世界都睇唔透呢樣嘢喎。而且咧，佢入邊講啊，即係呢個其實就係SMP 講啊嚇，即係呢一個南華早報講啊。南華早報主要兩個問題，點解即係個就業咁差？尤其係比大學生嘅就業咁差。第一就係 AI 搶人，即係 AI 搶人嘅工作。係嘛？第二就係睇唔景嘅前景，睇唔透嘅前景。係嘛？即係其實如果你都唔知道你話投資於經濟，你話經濟使唔使要請人去幫自己嗰個生意嘅話咧，喂，咁可以慳錢就慳錢啦。因為其實你請人唔淨止出糧噶嘛，你仲要幫佢供呢樣供嗰樣噶嘛。係嘛？即係雖然唔係好似大陸嗰啲咩五險一金啊，但係強積金啊嗰啲要供噶嘛，係嘛？有啲特別嘅工種要幫佢買埋保險添噶嘛。咁 AI 唔使買保險。請個員工佢自然係除咗話政策上嘅承擔之外啦，人工之外啦，你總有好多附帶福利係更新嘅，係嘛？所以請到個人嘅話，你行政工作都多啲啦。咁所以自然就嗰個對，即係簡單講，私人嘅企業，梗係就係。有錢有生意做，有錢揾，有新嘅機會，佢先會請人啦，係嘛？咁過去啦，香港係長期處於一個景氣嘅時候啦，你每一年嗰個新增崗位啦，都足以吸納出嚟揾嘢做個學生嘅需要，所以香港收入長期都咁低，長期啲人年年畢業，但係年年嘅收入率都係3.幾咁樣，原因就係因為個經濟始終有增長，同埋啲新增崗位足以吸納啲人咯。而家嘅問題就係，如果真係進入一個所謂 jobless growth 嘅話咧，再加埋我所講，而家嗰啲增長動力係來自一啲金融投機活動嘅話咧，咁呢個 growth 咧就唔會帶來新嘅就業機會，咁你自然就會出現好多所謂大學生揾唔到嘢做，要踎幾個月，甚至踎半年，咁呢個情況咧變得越嚟越普遍，呢個亦都係我所知嘅事實，都係咁咯。係啊。咁而家你做咩工都好大壓力啦，係嘛？即係你因為要滿足，係嘛？因為咧要滿足啊，要令到當權者唔驚咧，係嘛？即係你要即係做好多唔同嘅管控工作啦，係嘛？尤其係老師呢啲啦，係嘛？即係因為其實你都黐線嘅，其實係你聽夏寶龍噏嗰啲嘢啊，係嘛？即係過去呢個禮拜一講嗰啲嘢，搞咩座談會所講嗰啲嘢，今時今日喎。仲要同你講，為咗要即係要唱好政府要堅持呢個行政主導咧，仲喺度講緊以前拉布啊，即係議會抗爭啊呢啲嘢喎，係嘛？係咪黐線咧？所以其實你見到啊，因為當權者咧，佢心理陰影面積大，佢唔心安，咁所以就係咁滾搞你啊，係嘛？你而家以前冇而家議會冇拉布。呢樣嘢又冇對抗，咁結果係點啊？咪搞到巴士安全帶之亂出嚟咯。唔係巴士安全帶之亂咧，其實係因為自己立錯法啫。但係本身即係法固之前係啦。我哋知道最大問題咧，就係立法會嘅審議真係好草率嘅嘛，真係。同埋佢唔係第一，佢審議又亂嚟啦；第二就唔使，就佢就慣咗唔諮詢啦，係嘛？牽涉咁多。慣咗唔諮詢啦，啲議員就慣咗唔睇文件啦，唔小心睇啦。即係就算有諮詢都係，即係其實呢個走過場啦。本身諮詢就係你哋工作嚟嘅。即係我又話以前嘅政府咧，你立任何法例，即係牽涉到民生嘅嘢，咁你就要做好嗰個，就係做好兩樣嘢先。其實二而為一嘅，先做好諮詢，然之後就做可行性研究。唔係應該做可行性研究先。
然之後做諮詢嘅，兩樣嘢二而為一嘅。你唔諮詢過啲人，你點有可行呢？係嘛？即係你下下呢個學埋大陸嗰啲就叫做頂層設計。想當然啦，嗰啲議員啦，舊年嗰啲片段睇翻長官意志咯，即係唔使諮詢噶啦，大家明噶啦，都係為佢市民好啫，咁講都得喎。跟住唔諮詢之後，佢咪連文件都唔使睇咯，就咁簡單啫嘛。係咯，為自己偷懶，度身訂造根本係，咪就係咁樣咯，即係搞笑嘅而家係嘛？諮詢又唔係話認真做，然之後整色整水啊，係嘛？余錦賢先講啊嘛，係嘛？要説好呢一個，而家啲立法會議員咧就話咩説好立法會故事啊，咪有關方面叫佢哋咧嚟緊呢個禮拜四咧一齊去落呢個維園落區喎，90個議員一齊落區喎，係嘛？因為阿夏寶龍話要多啲落區啊嘛，要多啲了解民生，唔好咁離地啊嘛。阿夏寶龍叫到就做到足嘅，係嘛？本身你話即係你話 make sense 嗰啲嘢咧。即係我哋以往啊，即係香港人經驗啊，要做好，即係你話使乜即係做呢啲咁形式嘅嘢啫？其實係，搞落區就要搞運動咁樣，咪係咯，啲形式主義咯，咪你要做俾領導睇咯，形式主義咯，下下都要做俾領導睇。即係以前議員落區，使乜咁樣玩㗎？係啊，無時無刻落緊區㗎啦，無時無刻都有辦事處喺地區裏邊，跟住啲議員助理見緊人㗎啦。即係而家就係玩爛咗，就越做越刻意咯。形式主義，因為佢哋好清楚個老闆就係中央，係嘛？中央嬲，而家咪驚咯，係咪？中央唔嬲就當冇嘢啦，好官我自為之咯，冇錯。係嘛？即係而家因為巴士安全帶呢樣嘢就激嬲咗夏寶龍啊嘛，震怒啊嘛，又成啊嘛，係嘛？咁而家咪急需做啲嘢補救咯。即係香港而家搞到咁樣啦。所有公共行政咧，都係圍繞住一啲權勢嚟到去跳來跳去。睇阿爺心情，行政自然係衰落㗎，真係冇計。睇阿爺心情啊，即係奴才管治啊，而家係。所以一定個社會個行政一定係衰落嘅，冇計嘅。咁好啊！我哋今日嘅時間嚟到呢一度啦，咁我哋就聽日咧就會早少少啊，係嘛？即係聽日就英國時間9點鐘。咁就香港時間咧9+8，即係晏晝5點鐘就同大家見面啦，就講下國情啦，好唔好啊？咁就大家撐下阿鐘 Sir 就咁撐鍾建華頻道，咁佢就會呢一節咧，咁佢就會有翻一日咧嘅獨家放映權嘅，咁就 like 啊 subscribe 啊，係嘛？咁就即係撐下鐘 Sir 啦，係嘛？好啊，咁就聽日翻嚟再見啦，OK。好，再見，拜拜。